好啦，各位網友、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次咩環節咧？今次係呢個我罰你啊！嗱，今次講咩罰你咧？話説嚟講咧，大家知我肥愛得行我啦。如果遇着啲挑機仔啊或者撩皮仔嘅話咧，我就會忍唔住啦，會同佢做嚟相摔角啊，或者同佢糾纏咁樣嘅。其實咧講真，咁樣咧係百害而無一利嘅。首先，你明知班撚樣係挑機㗎啦，梗係有備而嚟㗎啦。第二樣嘢就係贏撚咗佢嘅話咧，都冇好處㗎。撲街冇撚錯，可能你會多啲人睇，或者啲撚樣咧係中意睇咧點樣係睇下我點樣邊鳩啲挑機狗嘅。不過如果咁樣嘅話，中意睇你做啲表演 performing 嗰啲撚樣嘅話咧，係咪真係抱咗好心腸咧？同埋咁樣對成件事有冇益咧？其實我哋要學識咧點樣離苦得樂咧，就學識點樣係去唔好同自己作對嘅。即係我先同自己和解嘅。嗱，而我哋其他和解係乜嘢咧？就係其他樣嘢就係唔好同啲挑機狗嘅糾纏落去。嗱，咁樣咧就啲人撚樣話齋，即係量子糾纏嘅啫，咁對大家冇益嘅。同埋講咧，嗱，我唔知好彩定唔好彩啦。嗱，挑咗機嗰啲咧，好多都好撚蠢嘅。咁如果蠢嘅話咧，更加唔好同佢喺度糾纏。咁樣咧，只會令到佢有錯覺，覺得自己哎呀〜我喺度肥挑機啊！哎呀，好撚叻豬啊！真係可能好撚多戇鳩仔咧，係咁樣諗噶嘛。其實同你講啊，你班立鳩雜咧，同玩鞋資格都冇咯。不過今日重點唔係呢樣嘢啦，重點就係我哋如果要學識點樣係去快樂，點解唔好執着，唔好苦惱嘅話咧？首先喺個挑機，即係呢個社交方面咧，如果有啲人挑機嘅話咧，你千祈唔好中上佢當。其實好多人都話我其實咧。唔少良師益友咧都同我講過話㗎。哎呀，肥榮，唔好你柒頭皮啦，咁樣對自己冇益啊！驚過咧就好撚唔好彩地啦。嗰撚樣咧勸一勸之前勸我啦，點勸下咧都變埋我嘅敵人。嘿，肥佬都講唔明嘅，我呢家屌柒你啊！真係開始咁樣啦。其實咁樣咧係咪本身咧嗰班撚樣咧本身對個本念咧係咪都想挑我機串鳩我，所以講呢樣嘢嚟做鋪排咁樣咧？不過呢個唔係重點，重點就係咧仆街，我哋。點樣可以令自己少啲煩惱咧？正所謂，我哋唔好夾人哋因果啊！真係，如果咁樣嘅話咧，如果人哋挑你機，你無啦啦係去還拖或者甚至應佢嘅話咧，你某程度上都係夾佢因果嘅啫。咁樣對大家冇益嘅。咁咧即係咁講啦。如果大家想自己開心啲嘅，想自己少啲煩惱嘅話咧，首先見到啲撚樣。真係少啲應佢，好似我電視群組度咧，有一群你撚樣咧都係撩鳩我皮㗎，我都唔撚睬佢㗎，就係咁簡單。各位互勉之咯喎，屌你啊！